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主持5B 班嘅龔超如，我係今日嘅主持40班嘅黃景麗。培恩啱啱舉行咗一個好大型嘅活動喎，冇錯，係駿馬騰飛學新禧中華文化日。當日內容好豐富，有攤位遊戲、互動遊戲、手作坊等等，活動好有睇頭喎。我哋已經派咗校園小記者出去了解當日嘅情況。跟住落嚟就係表演嘅環節，接下嚟有請陳師傅為我哋表演中式雜耍。中式雜耍係中國傳統表演藝術，源遠流長，歷史可以追溯返數千年前。雜耍唔單止強調技藝嘅精準同埋美感，更加融合咗戲曲、武術等等嘅元素，呈現咗獨特嘅東方韻味。咁接住落嚟，除咗雜耍表演咧，咁係唔少我哋嘅中國舞表演啊！月下嘅玉簪花盛開，花仙子咧優雅咁喺度展示佢哋美麗嘅身段，佢哋一同共舞，享受住月光嘅灑落。哇！開幕禮嘅表演好精彩啊！尤其係中國舞嘅表演啊！不過陳師傅嘅扯鈴表演都好犀利啊！咦，地下好似有賀年攤位落繽紛喎，不如一齊落去睇下有咩嘢玩啦！咦，嗰度有人畫緊隻手喎！呢個係黑人手繪啊！黑人手繪係一種古老嘅彩繪技術，用植物染料以華麗嘅圖案同埋紋飾裝飾手掌同埋手腕，佢係被認為有祝福同保護嘅意義㗎。你唔好講住先啦，嗰度有餃子食啊！我想要碗韭菜餃啊，唔該。你唔好咁心急啦，要趕咗新年祝賀語先有得食㗎。真係多謝咁多位家長包咗咁多餃子俾我哋食啊！青春常駐，我都係想要份韭菜餃啊，唔該。哎呀，真係冇你收啊！咦，呢度有得寫新年許願樹啊！哇，你食完㗎啦？係啊，我哋都快啲跟住一齊寫學業進步啦！咦，呢度有得投壺喎，你要唔要試下啊？好啊，反正食飽咗，當做飯後運動啦。投壺以前喺中國係一種好流行嘅體育娛樂活動，好考反應同準程度㗎。培培你一支都唔入喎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先啦，真係好難玩㗎。咦，嗰度有人拎住隻紙鳶好靚喎。除咗地下有攤位遊戲之外，其實課室都安排咗同學仔做手工藝㗎。5、6年級嘅同學仔就畫緊一隻屬於自己獨一無二嘅紙鳶啊！咁1、2年班嘅同學仔呢，佢哋整羽毛線啊，仲有3、4年班就做緊油紙傘。呢3樣嘢分別代表春風、春雨同季節轉換。透過呢啲物件，同學可以體會到24節氣係同自然、生活同文化緊密相連㗎。聽下聽下，又好肚餓啦！有喎，啱啱先食完餃子喎。好啦，交翻俾2位小主播先啦，唔知仲有冇餃子呢？多得大家踴躍參與，現場氣氛好熱鬧，笑聲不斷，真係好開心見到大小朋友一齊學傳統文化，仲玩得咁投入。再次祝大家馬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